今日疫情封鎖，咁我話喺宿舍就落下低屏啦。我哋講解下呢個 QD70啊，QD70嘅話嘅接線啦，好冇？咁佢 QD70P8咧，呢個係比較常用、比較平嘅嘢。咁咧，我哋可以睇到會係有COM1，即係我哋讀 COM1啊，同埋 COM2。抗一嘅話，主要係對應1至4族啊嘛，咁抗二嘅話會對應係5到8族。咁嘅話，我哋可以睇到佢個端後位啊，端後位嘅話，從呢度 A1到 A20，A1到A20，我哋睇下呢個呢度係 A1，呢度係 A20。咁 A1嘅話係呢個角，咁即係對應嘅話係呢個角，呢個係 A1。咁 A20嘅話對應係呢個角，呢個角呢度。咁嘅話，大家應該都可以理解我。咁咧，我哋睇下呢個，嗯，咁嘅話，我哋可以睇下啲每個角位空啊。呢個編輯呢度唔係幾好編，我哋都係用截屏啦。用紅筆嚟標記好。咁啊，我哋睇到啊，A1呢度，A2呢度。咁佢哋嘅話，我哋要嘅係一般係集電極啊嘛。集電極嘅話，會嗰個對應嘅方向脈衝啦，我哋可以睇到佢嗰個接地端。咁我哋先係要揾到公共端。咁我哋可以睇到佢嗰個位置呢度。A1同埋 A1B1。A1嘅話，佢係接24G，B1係接24伏。咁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嘅係 COM 端 A120呢啲咧，後面應該有事。近點搞信號。咁我話呢度嘅話 A10 A10 A9，A19同埋 18。我呢度係 A19咧，佢係對應嘅係A19咧，即係對應嘅係族一㗎。咁 A18咧，A9係對應係族一咁啊，A18咧就係對應嘅係呢個係 A9咧，真係一族啊。A10嘅話應該就係二族啊。B9嘅話係對應3族，B10嘅話係對應嘅係10族B10係對應嘅係四族，1、2、3、4啊嘛，對應嘅話係4個位啊嘛。即係呢度，即係呢度我哋睇下啲即係話會原點信號係 A9、A10、B9、B10。A9、A10咁嘅話就係A9、A10、18 go、18十喺呢度。呢度有寫。B9 係對應多個一，即係原點一。B10 係對應多個二，即係話族一喺呢度，族二喺呢度。咁A9咧，即係對應嘅話係族三啦，即係 Docker3 原點三。Docker5 係對應嘅係原點四。咁嘅話，佢嗰個位嘅話，大家應該知道喺邊度，就係呢度。即係呢幾個係對應原點位啊。
原點咪喺度啦。咁嘅話，我哋對應公共端。公共端嘅話呢，我哋係呢度都可以睇到啊。如果係呢度對應嘅話，佢係啊 one two three four 對應四個原點。呢度係 nine six seven ten nice。我真係對應八個組。one two three four five six seven eight 八個組。呢原點喺呢度啊。咁咧，我哋再睇下啲呢個數據。公共端 A8、B8 卡模咧，佢呢度係唔需要你嘅原點信號咧，係都唔需要接啊。咁嘅話就係外部電源0伏同埋24伏，呢度係需要接嘅，即係話 A1同埋 B1卡模端，A1同 B1卡模端，即係呢度 A1同 B1，我係需要接電壓。A1同 B1 one A 變 one， 一個咧係接0伏，一個就接24伏。咁我話 A 係接 A1係接0伏，B 一係接24伏。咁咧我哋可以睇到如果係第二個插口即係呢度咧，你係唔需要接嘅。咁嘅話即係話呢兩個角位啊，呢度係空嘅。咁嘅話就係即係 A1即係呢個 one six， 呢個要接，呢兩個要接電啊，一個0伏，一個24伏。A1係接0伏，B1係接24伏，用於驅動電路。咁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嘅個脈衝方向啊，即係 A6、B6同埋 A3、B3啊，A6、B6、A3、B3。我呢度咧會係接一個係脈衝啊，一個係方向啊。咁睇你哋嗰個接嘅嗰個端咯，喺邊度咯？我哋睇到嗰呢個係方向。四個軸，每個軸嘅話對應嘅係脈衝，咁即係話 A4、B4、A7、B7 係對應嘅係四個方向啦，即係四個口。咁呢個話公共端就係 A6、B6、A3、B3。A6、B6、A3、B3就係對應呢度。A6、B6、A3、B3。咁呢度話有四個點。加埋呢度都係四個點。咁我話一組呢度一共係四組，咁我即係四個組，呢度就係四個組。
加埋咗八個軸嘅脈衝方向就齊咗啦。咁原點有，脈衝方向都有咗，咁我話就可以做一個定位啦。咁我話咧，佢呢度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啊，我呢度啊，呢度四個，呢度四個，咁呢度作為公共端啦。公共端嘅話就係作為呢個輸出嘅點。其他都唔需要接。咁嘅話，我哋可以睇到近點九嘅話，近點九嘅接法，我睇你先下。咁呢，咁呢啊，零點信號，即係呢度呢係幾個 PLC。呢度係俾到 PLC 嘅。咁另一端呢，肯定係接到係感應器啦。感應器。咁我話呢端呢就係感應器啦。感應器嘅話呢，我哋可以睇到啊，佢係有兩個交接嘅。咁嘅話呢 B9呢係零點信號。咁我哋需要嘅呢，會係 B8啊。我一係就係輸出24，一係就輸出0。喺呢個B9呢個端口，一個係長開啊嘛，長閉。我呢度可以接兩個電壓。即係如果你呢度係接搞嗰個係 PMP 啊嘛，PMP 係輸出24伏，咁嘅話咧，你呢度咧就係輸0伏過去呢度，0伏過去呢個得嘅原點。呢個應該係對應呢個公共端，對應呢個對應呢個。近點九係 B9啊嘛，我睇睇佢哋係咪 B9。List，係近點九係 B9，就喺呢度。即係 B9呢度。咁樣咧，你就可以係接到啲啦。咁其他啲電腦咧，其他啲電腦咧都係唔需要這樣睇咯。我覺得啲電腦都係啲脈衝方向嗰啲位，係嘛？脈衝方向位一個係脈衝啊嘛，呢個 F 係脈衝啊嘛。P4、P2、P4、B2、B4應該一個脈衝嘅方向。頭先講咗唔記得咗。B4 睇睇先，B2、B5、B2、B5、B2、B5的，呢個係讀於礦物端嘅，呢個係正反轉。
係正反轉嘅方向，同我哋啲係唔同嘅。你可以睇到嘅呢個係呢個，唔係真係正反轉，係同我哋嗰啲水球唔一樣。咁呢頁就係原點，定位參數啲都好似需要講寫個程序應該都理解。我睇睇佢個電路，電路後面係第幾頁？我用其他嚟打開就是個個頭呢度。頭先嗰個係 QDP，就喺呢度。唔睇呢個時候，都係冇目錄啊。3, 4, 2, 5，文件呢度應該有㗎嘛？文件文檔，最近呢度冇。直接翻。呢都係嗰啲定位嘅數據。粗略講解下聽，呢個 Y8 到 YF 咧都係 Mayday 嘅話，真係啟動信號。啟動信號啊，你係要俾個信號佢就可以整。即係 Y8 咧，就係第一個軸；YF 嘅話就係最後一個軸。X18咧，即係定位完成咧，會俾個信號嘅。咁 X1F 咧，佢都係俾個信號。啟動完成之後咧，你睇到佢係當前值10000嘅時候咧，佢係會有一個上升鍵喺度啊嘛。佢呢度係從 off 即係從 finish 變成呢個 tour 嘅話再變成呢個 finish，呢個係一樣啊嘛。佢然後一個周期掃描。咁咧呢個話咧就係運行方式咯。運行方式嘅話就係嗰個列表或者係嗰個定位結束連續定位咁咯。控制方法嘅咧，真係個 ABS 嗰啲乜嘢，同埋嗰個 INS 絕對定位加減速呢啲都係正常㗎嘛。D6呢啲就係定位個停頓時間加唔加冇所謂，呢啲全部都有模板㗎。呢度都係有嗰啲勞動速度寫喺度，你當然用列表都可以解決一啲呢個問題。咁我哋可以睇到佢呢個機械次序嘅內部信號咁我哋睇下啲Y8 到 YF。Y8 咧，佢係先係一個啟動信號到咗呢個係 T1 呢個距離T1 呢個距離 T1 嘅話，佢應該係一個時間，即係0.3至0.5 ms，ms 即係毫秒嘅意思即係啟動信號咗之後咧，會上升，跟住再下降到呢度。呢個時間咧係唔知道㗎，但係我哋睇到佢係Y8咧
真係啟動之後咧，會呢個軸咧，叉八咧會係從呢個 Flash 真係零啊嘛，變成呢個 True 即係一啊嘛，咁嘅話 T 二咧會係突然之間係0.2咧，即係話0.5至0.2會係一個上升點，一直運行到咩時候結束咧？真係到呢度結束，呢度嘅結束咧真係佢嘅接近咗一個完成標誌啊！完成標誌真係 T 三加 T 五嘅一個數據，T 三加 T 五咧真係呢度咯。零至零，即係大概係0秒啊，0 ms 左右啦嚇。咁呢個 OPR 咧係咩意思咧？OPR 咧真係嗰個呢個係相當於係一個絕對定位嘅一個控制狀態啦。啊，咁呢個 Maze 度咧，即係逐個狀態啊。咁 MD7咧，即係請求回原點啦。原點完成啦，嗰個幾個數據喺嗰度。呢個喺 B0咧，即係代表係第零位啊嘛。B1係代表係第一位啊嘛。我一個字咧，我一個字啊，即係 D0咁樣，或者係U0啊嗰啲咩 G0咁之類，一個 G0咧會係代表差唔多係一個 U0，代表一個字啊嘛。嗰個字咧會包含咗係十六個位啊嘛。十六個位嘅話係呢度8位，呢度8位，最尾個位就係呢度啦。呢個咧就係最高位。咁如果咧佢係32位咧，即係話 D0同埋 D1咧，我呢個 D0咧係呢個低位啦。咁呢個 D1咧係 H 位啦，即係高位咯。咁呢兩個位會係一般係呢度佔嘅咧係3萬左右。3萬嘅數據，咁3萬以後咧就會係存放喺高位呢個數據呢度啦。咁咧呢個咧係一般係低位呢度。我呢個同西門就係啱你相反嘅。我哋可以睇到呢個係同呢個 comma 相連嘅一個數據。我呢個係一個比較好嘅例子，係同步進電機，但係呢個係 CW。CW 嘅話係唔係幾好用啊？咁我哋一般好少用，真係我冇見過。我哋用呢個 PP 啦。咁 PP 嘅話，我哋睇到係呢度，呢度 B4，咁啊連到呢個9，呢個係零伏連到5，B2連到B7，咁啊個位 A1、2、3脈衝方向，脈衝方向仲差個公共點。A1、B1係嗰個電源，咁呢個 B9咧就係0點0點咧，可以睇到係連到呢個 SG12呢度，SG12同 B14連過去嘅。咁咧連過去好似，睇下先啊，都係24伏，報警，佢仲喺呢度。
都冇直連，咁呢啲全部都係零伏，舊呢度係零伏。嗯，呢個係屏蔽線嘅意思。喺佢呢個電機嘅話，即係需要一個方向嘅，即係前面嘅啱。啊，呢個可以，呢個可以，呢個係有晒呢個脈衝噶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呢個，睇呢個，呢個案例 OK。嗱，我哋可以睇到啊，我呢個係24啊，24伏到呢度，啊，0伏啊到呢度。誒，我睇你先下，好似錯咗。哦，冇錯。我哋呢個係呢度 P 啊，寫就係呢度，呢度連過去嘅話係呢個同呢個，真係35啊，35係24伏。咁咧呢個咧46，46一個係脈衝，一個係方向。脈衝嘅話對 B4，即係4對 B4，呢個係脈衝 PUL。咁咧呢度有一個係 SIG，呢個係方向。方向話就係呢度嘅五角，五角一對咧係對到佢嗰個 B2，即係 B4咧就係脈衝，B2就係方向。呢度就形成咗一個交換。其他啲咩零點信號啊、CL 清零啊呢啲都唔需要噶啦。呢個 SNON 係勢能嘅意思。呢個 CCW、LCW 一個係正端，一個係末端。正端末端咧係嗰個極限位嘅意思。嗯，QD78咧，佢同其他唔同嘅地方咧，會係同呢個係唔支持插蒲嘅，完全唔支持插蒲。咁佢係固定進記，佢真係唔支持㗎。所以佢呢個固定進記咧，去蠢動咧，你要注意少少。咁呢個插蒲呢啲都係撈啦，咁呢個都係撈啦。當前值更改咧，真係你要到某一個點啊，你再跑翻嚟。咁每個速度範圍咧，最多就喺呢度啦。咁過18,000萬，即係最多係到20萬啦。20萬速度個快進位。其他嘅話，QD75同呢個比就係有啲差距。主要嘅話都係差距喺呢度。
是否高級可以控制？佢一個微動運行會係運行度擠少少量減度，唔係 S 自然加速，S 自然加速即係咁樣加速，呢個係做唔到。其他都冇。接星圖嘅話，佢主要都係嗰幾個，都係。